咁咩例子咧？其實咧，我呢本經咧係自願請嘅。咁我請之前咧，其實我就喺度揭過嘅，係啦。咁我一揭就見到摩尼寶珠咁跟住咧我就睇咗少少啦。咁但係冇睇得咁詳細。咁的而且確咧，呢本經咧就係文殊師利菩薩呢本經咧叫做般若波羅蜜經，係啦。佢就講摩尼寶珠，係講3次，喺本經入邊有3次都係講摩尼寶珠，係啦。係講咩咧？第一節就係講咧，係話有個長者唔見咗粒摩尼寶珠，跟住就好擔憂。突然間個摩尼寶珠又出翻嚟，佢就歡喜。呢個第一次，即係比喻咩咧？比喻其實咧，佢講咧佛法咧，其實你冇聽聞佛法嘅時候咧，就會好苦惱。咁當你咧係聽聞翻佛法再聽翻佛法嘅時候，你嘅心就會好歡喜啦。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意思，係啦。咁另外咧，佢第二個咧就係講咧摩尼寶珠，摩尼寶佢個冇個珠，係啦，就係講有個人喺度用手穿緊珠，穿緊手珠。突然間咧，佢又見到啲摩尼寶喎，咁咧佢就好歡喜啦。即係咧，佢穿下珠，嗰啲珠可能唔係好矜貴嘅。突然間佢見到啲好矜貴、好名貴嘅，佢嘅心就好開心、好驚喜啦。咁即係比喻啲乜咧？其實佢就話咧，比喻唔記得咗添，係啊，比喻咧比喻咧係好似我唔記得咗比喻啲乜啦，係啦。跟住第三個係講咩咧？講第三個咧，佢就講佢就話咧嗰個摩尼寶珠，嗰個摩尼寶珠咧就係有個人係啦，去落有粒摩尼寶珠，嗰粒摩尼寶珠咧就係好光嘅，即係好靚嘅啦。摩尼寶珠好矜貴、好名貴、好名貴。咁咧佢哋就遇咗個珠師，珠師即係我諗係整珠嘅師傅啦，係啦。佢就同個珠師講啦，佢就話珠就係珍珠嘅珠，珠師講咪即係個珠寶嘅珠，珠寶嘅珠就同個珠師講啦。呢粒摩尼寶珠你幫我磨，但係你要小心啲磨到係咧個嗰入邊咧好光嘅，要磨到係咧個表面好光嘅，係啦。咁嗰個珠師咧就好小心咁磨啦，磨到佢咧真係嗰粒珠咧個光係個出邊好光，入邊咧係好明澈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另一個意思啦。其實佢意思就係話咧，其實聽到呢個法咧，其實都係咧係第二、第三個故事嘅意思，就話其實聽到呢個法咧，就係之前曾經見過，係啦，即係咧其實咧嗰人穿嘅珠，點解見到啲摩尼寶嘅？就係因為佢以前曾經都係見過嘅。咁而咧而第三個比喻咧，譬如咧就係話嗰個珠師叫個珠師磨靚啲啦，個摩尼寶珠，因為粒摩尼寶珠係真嘅，要你叫佢磨靚啲粒摩尼寶珠，令到佢外表有光，係啦。咁就係因為咧其實咧呢個咧係即係其實即係話咧，佢係曾經咁樣去都係收集過，曾經咁樣去經過，係啦。呢個咧就係佢嘅意思，係啦。咁我就係咧先揭一揭就見到摩尼寶珠，跟住我就話點解文殊師利菩薩會講摩尼寶珠嘅？我以為講嗰個係喺天界嗰個光嗰粒摩尼寶珠嘅光嗰個原來唔係，係講咗有呢三個譬喻，同埋呢本經叫般若波羅蜜經，係啦，係一個好深嘅經嚟嘅，係咁。但係好好呢本經去講咧，其實有即係你有睇有信受咧，即係以前你曾經咧都係去收集過呢本經，唔係收集過，即係可能即係去聽過或者去學過或者收集過啦。同埋呢本經咧係得到即係諸佛菩薩嘅護念，同埋咧有係冇天界咧，總之係有護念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我睇